喎咩嚟嘅？Benson 快啲波，推長啲 Benson， 推我先。集中啲啊！好嘢 ，Benson 一個會 Benson， 係啊，等預備，阿等，走啊等，打裝備，試下啦。拍啦！喂，唔好打咁快啊！去啦，等。嚟得，阿丁過定嚟啦嘛，阿丁。望。推啊寶，阿丁推先，阿丁冇人逼推，一籃預備，左右預備啊，得啦，一籃預備啊，俾個波快啲咪得咯，使乜扭啫，使乜係咁推啊？望成咯，嚟緊啦，有人嚟緊啦。好嘢！嘉怡，阿星入埋啲啊，星！再嚟，喂！蛋一開就去啦，蛋！阿蛋第一點，Benson 你照攞咪得咯，你拋回嚟攞咪得咯。一籃預備，等。過嚟先快啊！阿星過嚟先啊！你叫開嗰個。我留喺呢度。你上啲啦，好啊喺度，你入嚟啊！成飛豬啊！喂，一隻嘅兩個魚定兩隻再加埋一個。Benson，係啊，呢度。我條近柱嚟㗎，望波褪啊！阿等
去，阿星準備，阿星唔好去住 ，yes， 贏啦，阿蛋拎埋阿位眼射。阿星，你呢度啊？阿爸，隻單手啊！阿爸單手啊！加啦！你個漏咗，零仔。Benson， 上嚟！好多啊 ，Benson。係咪啊？阿蛋第一點去，企龍門嗰邊先，阿蛋，係啦，企左手邊先。去得，阿輝預備右手邊嗰隻。升你嗰位啦，我叮。快啲！轉，快啲！我要再快啲啊，白色！去得啊，蛋！阿輝預備，阿北。而家阿寶。攞晒 ，yes， 攞晒 ，yes。攞位。快！收波啊！搞條尾柱到，推條尾柱，咁多推條尾柱到就得㗎啦，唔使搞咁多嘛。喂，條尾柱知唔知尾柱啊？條尾柱度啊！唔好再開近住啦，開條尾柱啊！進嚟！拍啦！唔使啊，拍啦！仲冇尾柱得啦，喂！你決得啦！尾柱啊！後面嗰條唔係柱嚟啊，燈柱嚟嗰條。哈林，你球嗰啲咧，罰球嗰啲咧，企喺出邊，你睇出邊啲啊！等佢，有低預備，停落，右手邊嗰隻。Yes！ 去啦，阿快啲啊！等埋啦嘛！嚟個進攻啊！好嘢！好波咩射出啦！多少少嘛，右啲啊嘛！喂，我個球拎喎！我講乜都要位唔係喎，咁要上高身。望波啊！阿蛋，你知要位唔好喐啊！頂 ！Yes！ 快啲啦 ！Yes！ 屌你唔走！軌道啊！好嘢，加！好出嘅阿星，下邊得啦！唔該。好波！唔該，靚仔。快啲 ！Yes！ 喂，加落企後少少，等開埋，快啲！走啦！
好似一去到咁啫喎。咁前嘅。捉佢啊喂！阿蛋一齊去啊嘛！夾佢啊！係好波！你喺本身嗰個位度一齊去，咪夾佢咯！阿林落水頂，阿林撳水頂，係喺撳水頂。阿丁，入去裏面阿丁。連柱先啦，裏面嗰啲，成個阿星啊，阿星，埋多步啊！喺呢度。出嚟，夠晒人啦！出嚟！嘉怡唔好企度，嘉怡。好波！嘉怡跑多啲個身，唔好企底線。仲有喂！賴邊個都得，你賴我。嘉怡企個位 ，stay 呢個位，你要再。阿嘉怡啊！嘉怡啊，你唔好企咁埋啊嘛，啲人好緊張呢啲嘢。手長啦，捉晒外邊呢啲，裏邊唔好啊，好亂。肥子啊，要收網。呢度逼啊，白色。定我，係陣風，滴！歪波！大開啦，快啲去啦，阿蛋！轉身！俾個邊嚟得啦，冇交！以前啲名啊，你咪繼續咯。打邊爐。打邊爐，你去邊度？好嘢，柏林。我講。佢哋班有人。好嘢，喂，緊要耐性啊，喂！阿哥，踢咗15分鐘，照係咁啦，跟住嗰15分鐘照係咁得㗎啦。係得啦，去啦！好撲啊！冇手開嘅人咧，有時係落翻去先。係啦，落翻去落啦。即係一個冇手開嘅人咧，阿筆預備，阿等佢就埋嗰隻啦。有快啲阿星，阿蛋攝身後啦嘛。OK，再嚟啊！落翻嚟啊！喂！慢慢揼，大落㗎。
隔離啊，係啊，秀華隔離啊，係啦，你掟到㗎嘛？OK 啊，靚仔啊！波地波，好嘅。望遠望遠望遠。OK，調你，係啦，拖住佢，冇急，冇急。OK 啦。哇！Anson，睇到呢波 open 碼望多啲左右啊嘛，得唔得啊？喂，喺左右邊呢波唔係淨係俾右邊噶嘛？阿蛋，你第一點快啲逼阿蛋！即係佢一跳到邊度空就咁。打前分，國最主要職責防守。哦。阿星啊，上啲啦，阿星！佢哋都探過球證，佢都自己知話自己犯規。快啦，快啦！大家亦望啦，爹，望人啦！阿蛋預備，阿星上啦，阿星上啲啊，上啲啊，上啲啊！佢話我哋之後話翻我哋。執色嘅波啊，星！識嘅波，星！啦，叻仔啊，鍾希樂，叻仔。入啊！叻仔啊，先。可以咁樣對佢。好住。你都唔可以咁噶嘛，大力啲。好，叻仔啊，收啦。喂，身位，身位。阿班，冇鍾希樂係咯。搞掂。要射波啊，白色！喂，攞咁耐嘅？以前壓住位得啦。可以啊。你睇下你哋，冇一個出聲嘅。又越位。人行後半步啊，次好平排啊！Anson 冇睇後啲先。快啲，轉邊快啲！要轉邊，慢慢褪㗎。哎，冇人動手語先。阿林遮先，遮對得啦。阿林遮先，前邊遮先。轉邊。睄住啦，係遮住佢，唔好俾佢過傳。阿南啊，多謝啊，你快啲入翻去。喂，屌！好嘢！阿班。
有冇嘢啦？啱啊，sorry，唔係你啊。撞入去。開啊！插波啊！開波啊！喂，快啲啊！插波開啊！快啲啊！呢度得雞，企呢個位，唔好再落條邊線啦！阿班。仔耍一耍，唔仔耍一耍係啦，周生又要啦，又要你啦，好嘢，出嚟，大家當好波啊！攞落先，定先，係攞落嚟，好嘅，慢慢做，係叻仔。好大力，慢慢慢慢。女士，回輕，有力，拖慢啲。左閘翻中間，啊再進左閘，再進。啊係啦，你對得啦，一個後邊包。係佢，阿哥噏出嚟，阿哥。我真係喂之前點樣度盡，我都度唔到佢。佢嚟到佢竟然佢可以死落嘅。收納啊！係啊，唔好上聚會啊！你先。等佢火啊！係啊，打個細隊啊！係啊，打個細隊啊！你回氣啊後邊，順咗先上去做工啊！係啊，唔使急。
個要5個呢個波，5個。成俊人牆，成俊，你夠高啊，成俊，喂5個啊喂，5個，阿志，有一邊俾個5個，另一邊你嘅。呢個波我真係唔係好睇得通係咩份。喂阿哥，我 handball。睇住佢啊！阿哥，叫佢哋冷靜，阿哥，撳住佢哋。捉住佢啊！成俊，7號仔捉住佢啊！喂，12號失咗，12號 ，yes， 睇住佢啊！敬兒睇住佢啊！佢攝入嚟㗎，身後。柏南，你前面都 OK 啊，係啊。插籃落去，鬼啊！好嘢！係俾壓力佢，有彈啊，有勢，繼續，嘿！好嘢，球證。柏南中線得啦，中長線。收啦！洗下頭先啦，好啊，收啦。未入街，錯掉。問球最邊個位啊？我呢度，我自己。你係咪會掉佢面前啊？係咪啊？掉佢面前。出籃，收翻落嚟啲，跟住掉再去。
秋南你左閘，秋南你係啊，係啊，顯示好嘢啊！慢慢揼佢得，慢慢揼佢。阿細放棄。好啦，柏林嚟啊，柏林過咗半場你嚟啊！開始。佢呢啲位攞你啫，再拱多一步咧就開始埋啦。喂，阿哥，條線上翻啲，一踢落嚟又再落。秋南現咗出嚟先，係啦。